廣東話係同我婆婆講得最多，但我婆婆講啲廣東話係老一輩噶嘛，所以我講嘢好似一個咧阿伯阿伯係咁問人哋你食咗飯未啊？That's the pinnacle of white people food 。Hello， Hello 翻嚟我哋最新一集。趣咩？你講最新一集係一個不敗之地嚟喎。係啊，永遠都係最新一集。你聽嘅時候最新噶啦。係啊，呢一集啦，我哋大癲啊，係咪啊？我呢個潮語，我好中意掉個潮語，我想我夾硬踢呢個潮語出嚟，大癲啊！因為我哋有你想講啲嘢，唔係你講大癲咧，我又驚我個故事即係細癲咯，係咯，細癲咯，配合唔到你嗰個預期咯。OK，其實冇嘢嘅，咁啊有啲嘢想分享，我咪聽下你講。話說幾個禮拜前咧，我同個女啦，我個女五歲幾，我同佢即係撐台腳咁樣去間茶餐廳，咁啊喺度，我會傾偈嘅，我同佢食嘢，咁佢坐我對面，我同佢食嘢咁樣啦，咁啊跟住隔離嗰個隔離，好在你有傾偈啫，如果唔係啲人打 FBI 啊，好在你有傾偈啫，啲人喺度問緊啊，喂係咪你爸嚟啊？係啊，Are you OK？點解你唔出聲嘅？咁啊，隔離坐咗一家四口咁樣啦，咁啊有個類似有個阿爺定阿公嘅物體咁樣， OK，咁就同佢即係望一望我哋，有個長輩，係啦，有個 OK 長輩，咁啊同自己同佢坐佢對面嘅小朋友講就話：你睇下人哋個妹妹講廣東話幾好。哦，即係你全程都用廣東話交談。哦，係啊，我同我女完全係廣東話嘅。 OK，係啊，佢係正常答到你。佢答到，唔係即係佢會有啲 ABC 嘅 error 出現咯，即係嗰啲量詞會錯晒咯，有時會 OK，係啊，我仔一個都頭髮一個路手咁樣。 OK，但係個重點係個阿爺會攞呢個機遇係嚟教個小朋友，呢人係好中國人嘅嘢，會做嘢喎。係啊，佢咁樣望一望我哋，佢 train 返佢哋train 翻我。係咯，佢好似係落緊佢，係落緊咯。係咪係落緊啊？直頭係嘅，但我又冇留意到佢個小朋友有咩反應。咁咧，我老實講，我心裏面都暗爽嘅嘢嘅。咁啊，即係你俾人讚咗，間接即係係啊，廣東話啊，即刻同嗰個阿伯講啊。你即刻阿女叫多碟嘢，我嘅好就係咁咯。咁但係暗爽之餘，我亦都即係替對面個小朋友覺得佢即係有啲心痛咯，即係覺得呢樣唔係你，即係唔 suppose 係你可以俾人 shame 嘅嘢嚟咁樣噶嘛。我覺得呢個幾好嘅 topic 嚟嘅，因為係講緊係你會唔會教自己小朋友廣東話，即係好簡單咁。呢樣個問題我都係我啱啱小朋友出世嘅時候，我都問咗好多人噶，我都問咗你，我記得我。你點教個小朋友講廣東話？因為我見到㗎，唔係個個喺度出世嘅都會識講廣東話嘅。嗯，係啊，係啊，作為 ABC 嚟講，好多就算香港都係啦，你成日都聽到翻啲香 ABC 翻去，我爹哋啦，叫我翻嚟啦，就係你假 ABC 啊你 vacation，香港人都係咁講嘢嘅，係啊都係走晒音。走晒音都係走晒音嘅。咁成件事係會唔會講同會唔會講同肯唔肯講係兩回事嘅。嗯，我自己都有啲親戚、啲表弟表妹啊，佢哋未必細個唔講。但係大個唔知深刻就睇好多 TVB 就開始講廣東話好好，即係成個歐陽靖咁 ABC 係我仲講得好，我心諗你廣東話真係幾好喎，仲識睇識寫添。我老婆都係 ABC，佢 surprise 我啊，因為我哋都睇屋企睇 YouTube 啊，有首新歌 MC 嘅，係咁之後 MC Jin 係唔係 MC？張天賦，你個我 MC 嗰個 MC 唔係嗰個 MC。咁啱頭先又講緊係咁之後佢跟住唱，哇！你識呢首歌睇歌詞噶嘛？要睇字添，係好識睇喎。咁但係你係 ABC 嚟噶嘛？我係，不過係我就其實好好奇就係咧，譬如即係你哋大家都係爸爸啦，你哋三位即係你哋對於你哋同埋你三位嘅小朋友都係喺美國出世噶嘛，係啦，即係對於你哋嚟講，即係去講廣東話啊，或者譬如一啲傳統嘅價值觀，或者一啲傳統流行嘅文化、傳統文化，你哋會唔會想你嘅小朋友都識咯？我要講一講，開頭我識你嘅時候咧，我
當我 find out 咗你 ABC，我話唔係啩？佢邊度 ABC 啊？呢條友攞個 passport 出嚟咯。 passport 我都有個 passport， passport 冇話你 ABC 喎。係咯，哦，唔係咁，你邊度 born 就係噶啦。咁我係美國 born 哦係咪係？ABC 就係你係 born 係喺係啦，我 born 唔記得 America。咗有寫呢個出生。Yeah，即係或者攞個嗰個咩 birth certificate 咯。我係唔信㗎，佢好似唔知唔係啊，我都唔信啊，就可能係而家都唔十個冇，而家都冇廣東話好過我哋。係咯，因為我呢個其實係嗰個關於嗰啲third culture kid 啊，或者啲 cross culture kid 嗰啲咁嘅嘢嚟嘅。即係咁，我本身因為我父母咧，我喺呢度出世，如果佢哋之後後尾帶我翻香港，因為佢哋自己想翻香港，因為我係 second generation 啦，即係我爸爸媽媽就係 first generation 啦。咁佢哋其實我出咗世，我同我妹出咗世之後，其實佢一路都想翻香港嘅，所以我9歲嗰陣時咧，就成家人就翻咗香港。咁我對我嚟講係第一次接觸翻香港啊嘛，所以有個文化衝擊，所以我呢啲就應該屬於嗰啲即係 cross culture kid 嗰啲，或者而家係 cross culture individual 啦，乜都好啦，係啦。咁但係譬如如果你哋 cross culture 老啊係 cross culture 老啦，我係咁。但係譬如如果你哋唔帶啲小朋友，譬如去香港一路都係留喺美國，咁就冇呢樣嘢嘅。不過所以個 discussion 呢個摩巴係就係話，其實嗰啲所謂傳統文化，即係我哋當香港嘅文化啦，即係流行文化、傳統文化。你哋會廣東文化啦，會唔會想啲小朋友都識咁樣咯？唔好話我哋咧，我下一個 generation，我覺得好多嚟我哋呢啲 cross culture 我都叫 cross culture 老啦，係咪？可以係可以。咁好多唔係移民咗嚟美國，個都 keep track 住翻香港啲 culture 噶嘛。好難㗎，好多就變咗你要識睇，你要識聽同識睇先。你要 keep up 啊！咁咪 keep keep up up 係㗎。咯，我覺得 keep up 住，尤其是當你 keep up 美國嘅 culture，再 keep up 翻香港嘅 culture，你基本上係冇時間去做其他嘢咯。係啊，唔好講小朋友啦，我哋呢個 generation 我好似有人聽講過問過你有聽 Mirror 有聽 Era 有打開 YouTube 都有啦。之後好多人係香港係啲歌好耐冇聽過啦，都唔同我媽嗰啲咪咯。我未聽過啲歌咩嚟？係嗰啲咁咯。因為其實有時係咧，即係依啲係講緊，譬如即係流行文化啦，係咪？係啊。嗰個流行文化，譬如香港流行文化，即係你一定要有個根基，咁你先至會想追噶嘛。如果連根基，譬如你當你唔識得四大天王。即係或者你識張國榮、梅艷芳，或者再之後嘅鄭秀文，之後再謝安琪乜都好啦，係咪？如果你冇嗰個根基，其實真係唔會有興趣。無端端而家 Mirror 或者 MC，你唔會有興趣咯。咁完全係啊。我覺得講翻四大天王先。呢邊啲 ABC 咧，我覺得佢哋好中意四大天王嘅，佢哋好90%。係啊。有間餐廳係叫 Four King 啊。Four King 邊度？去呢度啊，攞咗米芝蓮添㗎，係好想去啊！咦，好似係咪 China Town 好似係啊，China Town Mr. Chin 出嚟開㗎，佢真係叫四大天王啊！入邊咧係有我聽過都，好似喺 IG 見過。係啊，咁講翻你哋兩個就大啲啦，有冇講廣東話？大啲，我小朋友大啲，有講廣東話，因為我哋屋企佢哋出世嗰時已經係講，即係我同我太太都係決定佢哋要識講，因為公公婆婆爺爺嫲嫲始終都係講廣東話，即係要佢哋同到我哋嘅爸爸媽媽傾到偈，咁所以佢哋就我哋喺屋企係都係講廣東話，大部分時間。係啦，好多你哋好重文化添喎！嗰次新年講你話係啊，斟茶添啊，斟茶係斟茶鬼佬斟茶噶嘛？你會唔會要你仔女斟茶俾你咧？其實冇啊，冇乜特別。佢仔女個仔女應該係冇乜特別有呢樣嘢，反而嚇。但係佢哋要對爺爺嫲嫲就有嗰一種嘅 culture，即係我長大係點樣嘅，我哋點樣做，佢哋要跟住咗。但係我就冇好特別要求佢哋因為你對爺爺嫲嫲係咁樣做，對我哋都要咁樣，我又冇咁樣咯嚇。有少少 mix 咗少少咯。你講開文化呢樣嘢咧，我就冇諗得咁複雜嘅。我純粹係我覺得我唔想我最親嘅人
唔係用我個母語同我傾偈，即係可能我有啲自私嘅咁講，嗯但係我幻想唔到，即係我以後因為我個女我個仔，我要用英文同佢溝通，即係當然我哋英文溝通係冇問題嘅，但係你就係你而唔係嗰個唔係即係當嗰個唔係你個母語咧，就係覺得好似會疏少少。我唔知你哋有冇個感覺？我又冇喎，因為我而家有時可能真係全程同我仔講，同我女講英文咯，有時需要係啊。OK，有時有啲可能有啲嘢可能複雜少少，要解釋俾佢聽，可能用英文佢會容易明白我想講緊啲乜嘢。OK，就變相就會用英文同佢講咯。係啊，因為其實呢個都講，因為其實呢個都係幾得意咯，因為嗰個係嗰個 degree 啊嘛，我哋講緊係，即係譬如你某程度上個小朋友佢喺得美國長大，咁英文一定就係個 lingua franca 啦，一定就係講英文㗎啦，係咪？咁變咗，如果你要講中文嘅話，好靠屋企。一係就係你帶個小朋友去學中文啦，或者有啲 activity 係講中文嘅，唔係嘅話就係靠屋企嘅啫喎。其實，我想聽你個 perspective，即係你話你9歲去香港啦，係啊。咁你之前係有底定冇底？哦，係因為我父母咧，即係佢哋就係想我學中文嘅，即係佢想我識中文嘅。但我學之後，我嗰時係讀中美國際學校咁樣嘅，所以我哋係會，佢嗰陣時唔係教廣東話，佢教國語嘅，係啦，波破摩科嘅，係啦。咁但係好笑，即係我啲廣東話就係我爸爸媽媽同我講咁樣我學嘅，其實都唔係，其實我有個婆婆，我個婆婆就係佢成日同我講廣東話，因為我對得佢最多，我爸爸媽媽平時都係翻工，我都唔會同佢哋講廣東話，係同我婆婆講得最多。但係我婆婆講啲廣東話係老一輩噶嘛。所以我講嘢好似一個咧阿伯咁樣講嘢係啊，即係我同我妹都係講嘢好老，係咁問人哋你食咗飯未啊？飲杯茶啦。係啊，咁同埋我又記得係我細個嗰陣時，我表哥啊嘛，我表哥佢即係後尾翻咗香港嗰陣時，佢喺美國嘅，咁佢有時會見我咁樣，就會記得同我講就我嗰陣時廣東話咧係完全唔得嘅。即係完全唔係而家嗰種流利程度。我未翻香港之前係唔係咁流利嘅啫。係啊，我係翻。即係你個廣東話係香港練翻嚟嘅，絕對係。哦，因為我係讀 local school 啊嘛，所以我嗰時 local school 係好地獄嘅，我地獄得好緊要。我記得嗰陣時係我小5去到讀 local school，佢嗰陣時已經係講木蘭詞啦，我淨係識寫1、2、3、4，已經唔識寫啦，已經係啊。哇，係。呢啲樣嘢係另外一個 perspective 嚟嘅，幾中意。咁你喺呢邊啲 friend 有冇一定有都講廣東話㗎啦？係咪啊？我依度嘅 friend，你意思係我細個嗰陣時，即係小學嗰陣時，有冇 keep in touch 啊？嗰陣時唔係㗎，我啲同學都唔係 Chinese，有啲係 Chinese，有啲唔係 Chinese 咯。OK，係啦，咁都係講英文嘅，同佢哋唔講中文嘅，係啊，係啊，即係我記得我啲同學都係嗰年我哋個班好細咯，我哋個班可能20個人啫嘛。但係我哋嗰班入面中美，我都唔同佢廣東話㗎，同我啲同學係啊，都係講英文嘅。我哋都係。我自己都廣東話都退化緊啦。如果長期 work from home，我英文都退化埋添啊，大佬。我覺得我哋呢一輩咧，成日好容易去到一個狀態，就係英文又唔係好，中文又唔係好。哦，我發現我自己係咁樣。即係講廣東話都甩甩咳咳咁樣。係啊，我而家都係啊，所以搞呢個 podcast 練下廣東話嘅啫。自己講 ，very nice。係，即係你當你真係要講得字正腔圓啊，唔好話要講到 DJ 咁啦。但係有懶音都一定有。不過有個位又好有趣，啲人覺得我講嘅廣東話咧，即係咬字係清晰過好多香港人咯。係香港人係啊，呢個真係啊，呢個真嘅。我唔知係咪啦，我有個 friend 鬼佬嚟嘅，佢係因為太太嘅關係去學廣東話，佢係特登辭咗份工翻咗香港，搬咗翻香港。佢因為佢想啲小朋友就係有咁嘅底，有咁嘅文化底，可以同我屋企個聯繫好啲。佢真係冇做嘢，去中大讀廣東話。佢讀嘅方法啊，就係好似我哋學過，好似有啲跳 step 喎，但係佢中大學，佢學大學學廣東話，淨係讀廣東話。佢就好似我哋學國語咁咯，攞晒聲調啊，用英文拼音嚟學廣東話咯，即係麥兜咁。但係用中國同香港人學廣東話，係中國人老師、香港人老師，係佢啲發音係好標準㗎。佢
有幾次係 correct 翻我添咯。係啊，所以係呢個係幾得意噶。佢學完之後，哇！你廣東話真係 OK 喎。我好多時候忍唔住都係。不過冇嘅，我哋平時學，譬如你當即係我初頭學廣東話，因為我屋企佢同我講廣東話，我爸爸媽媽同我婆婆同我講廣東話，所以我就識得講啦。咁但係其實我點樣表達嗰啲嘢咧，我都係非常之唔清晰嘅，因為你冇嗰個詞彙啊嘛。你講嘅可能平時就係話哦，你想唔想食飯啊？即係咁我話哦想啊咁樣，即係好簡單嘅嗰啲 conversation，唔會係去講啲好抽象、好 conceptual 嘅嘢啊嘛。係啊，但係你變咗係去到香港，你一路浸喺個環境，你不斷地咁樣係你同人 interact 去練咁樣咧，同埋你 up to date with 嗰啲 link 個 lingo 啊嘛。係啊，因為你有啲廣東話其實有啲字係創造出嚟嘅，咪 hea 咁樣，本來冇呢個字嘅根本係咪？或者即係當然呢個會唔會咁？咩嚟㗎？係咯，即係我都唔知啊。咁 hea 當然係都唔係一個廣東話字啦，佢只係一個 expression 英文嚟嘅英文，但係呢個 expression 係啦，即係廣東話就係難到咁咯。其實即係廣東話係突然間你會係用啲英文創造一個字出嚟，之後變咗一個意思咯。喺廣東話入面係咪？即係啲口語嚟咁啊，完全係啊，所以幾難嘅廣東話。你有9個聲調，仲要廣東話係難，好難嘅。佢好多新嘢出。我覺得個程度係快過其他語言咯，我唔知係咪啦。佢難過國語咯，我覺得其實應該係。我都廣東話難過國語，我都話係覺得係啊。但係廣東話同埋亦都係某程度上，即係佢個有用程度係冇國語咁有用噶嘛。因為國語你中國你咁唔同嘅省份，你個個都係嗰個國語就係你可以同佢溝通咯。但係你廣東話即係你淨係停留喺廣東省咁樣，廢除廣東話啊？唔係，但係廣東話其實個歷史係長過國語噶嘛。係啊，因為好耐歷史噶嘛。其實詩三百首全部都係國語嚟㗎。係啊，所以廣東話其實係廣東話。廣東話係咯，係啊，廣東話咯，係咯。type 係啊，我會係想自己小朋友識講廣東話嘅，冇乜私心，只不過純粹覺得我懶，我唔想用英文同佢講嘢，即係咁咯。睇同寫咧，需唔需要人哋識睇同寫？如果佢識睇識寫，咁佢自己嘅事啫。咁我覺得你最重要係識講啦。所以我覺得講嘢已經係會刺激到，唔知要睇邊個 article 嘅話，當你識用多一種語言，佢基本上刺激你個腦部成長。因為你個腦要去左邊跳去右邊，你要好快咁去 switch 個 channel，咁係令到個小朋友in some way 係 smart 啲嘅，同埋 more adaptable 啲嘅。你哋用啲咩方法同你嘅小朋友學廣東話？你淨係同佢講，定係有冇啲 technique？齋講就得，齋講嘅咋，就咁齋講。咁佢係突然間你講一下，佢就明你講乜啦？咁因為由出世到佢成長嗰頭嗰幾年，佢喺屋企噶嘛，即係佢未翻 preschool。咁啊 preschool 咁當然都會揀係有得講廣東話嘅 preschool。咁啊，你如果 elementary school 或者嗰啲就你冇得揀啦，係 public school 就佢係乜就係乜啦。咁嗰陣時佢喺preschool 度有學咯。咁平時真係靠平時講嘅啫，一個英文都唔會同佢講嚇。咁但係佢哋會 pick up 到2樣嘢噶嘛，小朋友其實好容易佢哋自己會自己識轉嘅。我覺得最緊要係頭嗰兩年咯。就頭嗰2年你最好。你講乜都係講廣東話，係即係你 kind of 係將呢樣嘢 register 落去個咩度？因為講真，佢即係之後佢開始接觸返學啊咩，佢啲英文一嚟咧就好容易 wash away 咗好多嘢。咁你頭嗰2-3年係好緊要，好緊要。其實呢家咧，我即係雖然我個女講廣東話都 OK 嘅，所有嘢都 fluent 嘅，但係我都真係驚佢上到 elementary， 即係再俾多啲海量嘅英文咧。就好難講，因為我個女嘅廣東話咧冇你對仔女冇你個仔咁好嘅，就更加冇阿 Keith 大哥嗰個仔咁好，即係冇佢哋嗰種流利，就佢哋嗰啲流利程度係真係差唔多係冇 accent 噶嘛啲廣東話。少有少少，但係係啦，少少咯。但係我個女呢家都仲係好 ABC， 好重 ABC 咁嘅嘢。咁但係如果佢一路 keep 住係咁咧，我都 OK 嘅，可以接受，可以接受。我唔係嗰啲咁話一定要不理想，但係可接受。OK 咯。嗱，你話寫讀我就更加暫時唔諗，因為我住嗰度咧係唔多唐人社區嘅，咁唔係話你哋都可以揀 Chinese school 啊嗰啲，咁我哋就冇咯，完全冇呢個啦。咁我嗰個方針咧就係佢最緊要同我哋一定要講廣東話。咁我哋又成日會聽廣東歌嘅，
咁我個女又好中意聽我哋聽嗰啲歌，即係我佢會聽王菲啊，聽 MC 啊，佢都會聽嘅。MC 嘅咯，唔係 MC 人未得，等多幾年先 MC 人了。個 MC 有3個 MC，不過我覺得係好嘅，即係聽佢哋聽我哋聽緊啲乜嘢，佢哋聽緊乜嘢，即係嗰個佢哋會容易明白或者知道你講緊啲乜嘢。係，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咧，嗰陣時 cassette 帶啦，但係我爸爸媽媽佢車我去翻學校嘅時候咧，佢喺度播林子祥，係好中意播林子祥嘅。加成呢啲12秒咁樣咩？唔係即係唱嗰啲咩阿 Lam 日記嗰啲啊，好跳脱過呢個數字人生，數字人生啊嗰啲咯，係啊。之後我變咗你嗰樣嘢都係我都會有興趣咯。係啦，即係阿爸話我好中意你好數字人生，我唔係咯，我就唔係。我上次已經講錯咗嘢啦。數字人生許冠傑個，數字人生係林子祥係啊。我唔敢答啲啊。但嗰陣時你知道條啦，好多時會嗰陣時係錄影帶咯，即係會借咧。以前冇 streaming 乜都冇噶嘛，你真係想睇嗰啲 TVB 啲咁樣嘅節目咧，即係嗰陣時歡樂今宵啊，佢就係去租餅 VHS，之後拎翻屋企咁就去播咯。係我嗰陣你喺美國，你嗰陣我就係喺美國。租帶呢樣嘢係好美國先會做。係啊，嗰陣時租帶咯。我嗰陣時喺 Command 做 part time 嘅，唔係係咪 Command 做 part time？ 係跟租帶鋪頭做 part time，好爽啊！有可以睇軟硬啦，軟硬製造咯，係啊。軟硬製造都有得做啊！軟硬製造嘅帶，正啊！哇！嗰陣時我係特登攞咗嚟揼咗一個 set 嘅，但係而家我中意係勁好賺咯。其實諗下，如果當年你做呢啲嘢咧，真係基本上差唔多係冇乜本生利。因為你可以 VHS 可以 record 噶嘛，你都唔使即係正式買，唔使犯法噶嘛，犯法啦，要用正統 TVB 代理嗰啲嚟噶。係教小朋友咧，真係如果學到識聽、識睇、唔係識聽、識講，我覺得已經好好啦，好噶啦。就好似你講去到某個年紀咧，我覺得係 somehow 當佢有個 awareness 咧，自己係咩人咧，佢會開始兩個 direction 嘅，一係就唔理，繼續講廣東話；一係就會好 aware 啲 surrounding 啦，就開始唔講廣東話，因為佢想 blend in。因為呢個係 identity， 有少少係 identity， 直情係啊。因為其實我想做個 devil's advocate，就係話因為我個 situation 比較獨特啦，因為我係 ABC 之後去咗香港，再翻嚟呢邊，又翻返香港，即係我係周圍走噶嘛，所以我就一直都有一個情況，就係我成日覺得自己又唔係美國人，又唔係香港人，我唔知自己係乜嚟。你可以話好聽話，又係香港人，又係美國人咯，但係你自己知噶嘛，你有少少你都唔知道，即係。複雜化咯，啲嘢好多嘢都係，因為你睇一件事已經唔係咁簡單，淨係一方面。譬如你係美國人，你從美國你去接觸嘅嗰個世界觀咁去睇，而家唔係咯，即係你係兩邊睇嘅。你係咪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留翻俾阿 Trump 做啦，已經係啊，即係咁。咁呢個 identity 係好緊要噶嘛，因為你 belong 喺邊度，我覺得呢個係個好。同熱愛這片土地，大家都係生命嘅就死香港地。咁即係你 identify 邊人咯？你係邊一種人？係㗎，一種語文。所以就係嗰個 devil's advocate 嗰個位就係話會唔會有個即係有個位個情況就係話你個小朋友即係慢慢成長嘅時候咧，佢變咗好似就係有嗰種唔知自己係應該就。比較機會細啲嘅，因為佢如果留喺美國嘅話，佢就係美國人啦，係咪？佢係唔會有個 identity crisis 嘅。但係即係有時係有一個位，譬如我都識係，我有個人，我翻嚟呢度讀中學嗰陣時咧，我有個同學，之後佢因為佢爸爸媽媽就應該唔識講英文嘅，咁所以一路佢喺呢度大啦，佢都要出世嘅，佢喺度大。不過佢就變咗有少少，我覺得好似兩邊都唔係，佢即係仲嚴重過我，因為我某程度上都仲可以扮到好似係一個美國人，扮到自己一個香港人，即係你係 tell 唔到噶嘛。佢係好似兩邊都唔係咯。呢啲好尷尬，好尷尬，有啲人係咁噶。自己有去到咁嘅位啦，已經係差唔多。即係除咗頭先講廣東話又唔係講得好好，英文可能有啲係即係因為你好多嘢係 rooted on 一個 pop culture， 你嗰個 cultural reference 你唔夠 up to date， 咁你就冇呢個 background 去做嗰樣嘢咯。係啊，即係可能個底都仲可以係補到香港人呢樣嘢。係啊，但係當你冇經歷過一紮 experience 嘅，你基本上係個 outsider 嚟噶嘛，你只不過係 from 個 outside 去睇呢樣嘢。所以係如果小朋友佢哋個
identity 自己係 identify 啲咩咧？呢個係有啲難逼啊，有嗰個認真，突然間好認真咁樣講呢個 topic。係唔係咁？呢個係即係呢個係個情況係咁樣啫，係啦。但係我覺得加州呢度嚟講算係幾好，因為佢所謂都好 diverse 啊嘛。佢係嘅，我哋啲學校咧，即係我哋嗰間學校咧，即係唔係我哋，即係我個女嗰間 preschool 咧，其實係可能數埋得1-2個亞洲 Chinese 啦。但係佢哋會整啲即係新年嗰排會整揮春，會整嗰堆嘢喺度。其實就係得2個小朋友，即係2個 Chinese 小朋友。咁我覺得呢啲都會容易啲幫佢即係。identify 到其實係好 diverse 嘅呢度，佢唔需要話自己一定要 fit in，佢係 American 咁樣。所以我就都係嘅，我都唔係一定個問題嚟嘅，不過即係個情況咁樣樣。係。其實我又想問，其實呢樣係咪真係咁重要咧？即係你要係咪真係咁需要去 identify 自己係一個乜嘢嘅，即係屬於邊一個國家嘅人咧？而家講緊都係講緊美國或者香港。我覺得對佢哋嚟講係咯，我好記得咧，你唔知有冇睇 Fresh Off the Boat 咋？有冇睇過啊？我有睇過幾集，嗰個肥仔好得意，好串嘴噶嘛，好中意 Tupac 噶嘛。OK， 係啊，即係佢一集啦，我記得佢同佢阿媽講：阿媽，我想食 Lunchable。之後佢阿媽 ，That's the pinnacle of white people food。之後佢阿媽係有咩好食啊？即係你諗到已經 Lunchable 係唔好食噶嘛，垃圾食物嚟噶嘛，呢個唔知就係黐色 processed food 咯，係超級 ultra processed。但係因為佢好喺個 culture 度好 white 好 American， 呢個肥仔就好想食，於是佢哋就去咗個超級市場度買，即係食完佢都話 This is shit garbage 咁，但係覺得自己中國嘢好食啲嘅，但係因為佢帶自己中國嘢翻學校俾人笑，咁所以就會寧願想 blend in。咁呢個我個 take away 就係 Lunchable 唔好食咯，係唔好食，係垃圾食物咯，係我唔會想食咯。但係我會明白佢呢個理解嘅，亦都因為我嗰陣時好似好多年前啱啱嚟嘅時候，冇人係飲波霸呢樣嘢噶嘛。波霸係但可能一間新式得一間嘅啫嘛。Quickly 咯，嗰陣時都嗰邊有啊？未有添啊！嗰陣時係香味 OG 嚟㗎，香味係 OG， 仲係咁多年都好食 represent 都好嘢。即係好飲，嗰間冇，仲好飲，仲有好似我依然係覺得佢最好飲嘅波霸，仲係我依然覺得係童年回憶，你唔好理啊。總之我覺得係嗰個叫咩？嗰個 term 㗎嘛，世一係，我覺得係世一。OK， 好，Don't at me， OK， 係啦。咁但係而家咧係咩人都會飲波霸咯。你同個鬼佬講，好 accepted 咯，而家好成件事係 culture，即係 dim sum 咁啫嘛，係。即係完全 culture accepted 咯，即係你美國已經係你去飲茶，你會見到搭台有個鬼佬喺度食添啦，佢仲識用筷子添啊，係啊，可能分鐘食緊攆緊隻雞腳添啊，係啊 ，advanced dim sum skill， 淨係掠翻啲骨出嚟，最多嗰啲啊真係有一間 Lake Marriott 開一間叫碧心添啦，大心，大心，佢係將點心 mix 翻落去 pastry。即係佢根本上係用翻食物呢個 culture 嚟去翻美國人嗰邊咯。呢個其實係嘅，即係食物一定係好 key 咯，我覺得。係啊，即係譬如你哋想令到你嘅小朋友對嗰樣嘢有個興趣，我諗食物好有用咯。係啊，係啊，或者佢日日淨係你譬如屋企淨係就係煮，唔好話淨係，但係你好多時你個 base 咧就係可能係2個餸、3個餸同埋飯。即係如果你哋本身晚飯就係咁樣樣嘅話，咁其實都已經會 influence 個小朋友。即係就依個就係我平時食嘅嘢咯，係咪 ？Instead of 我個女係 mashed potato 或者係 bread 咁。其實我反而調翻轉，我想佢食多啲即係真係肉啊、burger 啊，或者即係真係 American 啲嘅嘢。但係我個女實在太慣咗食即係幾餸飯咁樣咧。係依個其實可能好接近 need 喎，其實即係你只要 hook 佢 on Chinese food 咧，我 life 咯，我 life 係，因為真係好食好多嘅大佬。係，但係咧嗱，你少炒開少少。但係我覺得佢係佢咁樣食咧係會偏細粒嘅，因為佢食好多 carbs 噶嘛。即係佢唔係真係好似人哋食大嚿肉，但係即係啲即係唔係好夠好多 protein 咯。不過係題外話啦。但係我個女就變咗，佢喺食嗰方面係好係要食翻啲中國嘢啊，食烏冬啊，食飯啊。好飯桶啊！好烏冬又係中國嘢嘅。係啊係啊。烏冬係咪應該係日本嘢嚟嘅？係我料。我們的都是，所以意大利粉都係中國嘅，麵都係中國嘅，每一都中國。披薩都係中國嘅，披薩中文嚟噶嘛？
pizza 薄餅，麵粉係咪嚟啊？麵粉喂，anyway 係啦，我覺得食嗰方面係啦，咁然後我仲會俾即係有時會俾廣東話嘅卡通去睇啊，俾廣東話嘅歌去聽啊，咁啊呢啲我感覺上就係你即係除咗喺語言嗰方面，即係語言係我自己想佢同我講國語，講國語，講廣東話嘅。咁咧，但係我覺得如果佢能夠令佢真係中意多啲我哋自己香港嘅文化，即係佢自己去中意，咁佢就一路會 embrace 呢樣嘢咯。即係就算佢一路長大都好，佢唔會覺得呢個係好似好醜怪啊。係啊，要聽得多，要當佢 normalize 呢樣嘢咯。咁先可以話係都難嘅揾廣東最難咧，廣東卡通片啦，唔係俾佢睇難，係揾嚟睇難啊！因為 YouTube 就係得即係廣東話，長期就係得 YouTube 嘅Peppa Pig 廣東話，係睇咗我諗我睇咗2年啦，已經係睇到想嘔啊！唔係佢Disney Plus 有啲廣東話嘅，有啲廣東話嘅，要用 VPN 咯，唔使㗎，佢語言上面係有，佢唔係套套都有啊，唔係套套都有，但係好多都有。應該有啲最想睇嗰啲。Pixar 嗰啲咧要 VPN 先有廣東話，即係入翻香港版嘅 Netflix 咁樣之後先至有。係啊 ，Cause 有林海峰配音，爭好遠。係林海峰加郭文輝，爭好遠。係啊，我覺得電影係或者 pop culture 啦，令佢哋有 reference 係一個幾好嘅 way 嚟嘅。我都會想。我而家喺度教嗰啲仔中文啊，廣東話，我攞蘇珍珍嘅潮語卡。OK， 我教佢潛水同屈機。呢啲好人班數，其實呢啲係好人班。你要教佢潮語，教佢 slang。係啊，好人班數，呢個人班數好緊。你教得佢，佢學得識嚟都勾咗啦。呢個邊人教人講屈機㗎？我冇理，咪 old school 咯，佢咁，比較白，你唔好理。你教你過氣，你要佢一個過氣潮流，要 update 啦啲潮語咩？我自己都記得，大癲都已經係最 basic 啦。白卡嗰啲，咁有冇話因為你哋由細到大都有同佢哋講廣東話咧？即係佢哋會好有好奇心想去香港啊，譬如或者去廣東咁樣。廣州咁樣，佢冇話因為呢樣嘢好奇想去咯，就係佢即係小朋友好簡單嘅，佢知道翻到去見到啲錫佢嘅，見到多啲人，知道去玩咁就開心噶啦，係啦咁。但係佢我發現咧，即係我即係有時都會周圍帶個女去旅行咁，我發現帶佢去香港，帶佢去亞洲地方，佢係真係吸到好多嘢嘅，因為呢度啲小朋友永遠都係，譬如我哋出街上車。點到點，咁你就到。你俾佢搭車係真係爭好遠。你俾佢俾張八達通佢，俾張嗰啲 Suica 卡佢，自己嘟自己咩咧，都會俾啲。因為我去到日本咧，會俾個嗰啲西瓜卡。係西瓜卡啦。咁但係咧佢因為佢喺呢美國冇即係完全唔會掂到 cash 噶嘛。咁喺日本嗰陣咧，喺香港、日本我哋都有嘅，都會俾個袋仔佢，然後俾啲 yen 佢咯，俾啲 yen 同俾啲散紙佢咯。咁每次買嘢俾錢就嚟數數。係佢好開心嘅喎，就係呢樣嘢咯。小朋友就係咁嘅啫嘛，你俾啲新嘅嘢刺激佢，亦都可以令到佢唔會好似 single culture 咁，因為 single culture 好 one perspective 咁嘛。當你可以去到其他 culture，我覺得個好處唔係隻 language， 係你好似開頭咁講，係你俾到另外一個 perspective 嚟，咁所以你個 view 成個 world view 都唔同咗咯。我覺得禮拜6日去 Chinese school 係好緊要噶，呢個係好似有 ABC 嘅共同 trauma 嚟噶。你應該請你老婆上嚟講呢集。佢好 proud 噶，佢會同你講我啦係攞 scholarship 嘅咁多年，讀中文學校。有冇俾機會佢？冇聽過人講，我冇聽過人讀中文學可以攞到 scholarship，我都未犀利，真係我係做我第一嘅。下次請你老婆上嚟講，係咯，佢好開心。但係我覺得呢個有啲嘢係好 ABC 一定要有嘅，係嚟新 Saturday School Chinese School 啦，或者去 Kumon 咯。係我都有 Kumon， 我都有。呢個係好共同嘅 trauma，我覺得係。你就叫 Kumon 個 logo 已經知道係唔開心啦。嗰個係咪笑緊？香港笑住俾你睇，係啊。所以我會有興趣想令到佢哋有個共同語言。
即係我唔係想佢學到嘢，我係想佢 traumatize。呢啲啊，係啊，即係個 psychology 嚟噶嘛。當你大家 go through 同一個 trauma，你就可以團結啲噶嘛。係我會想佢令到佢第時又會圍埋一齊嘅一個圈度喺度講。有講，我想 share 啲嘢 AA 嗰啲咁。係，不過我諗即係講翻即係嗰個最初頭你分享嘅故仔，即係 Rona。即係我諗嗰個位咧，嗰個即係長輩啦。其實個問題唔係話即係學唔學即係中文，即係佢好似我哋頭先咁講，即係識中文多一個語言係好事嚟㗎，因為有各種嘅即係佢諗佢睇一啲嘢 perspective 唔同啦，佢又多咗一啲新對世界有新嘅了解啦，即係各種方面。頭先我哋 explore 咗嗰啲好處，我諗嗰個位喺個就係咧嗰個長輩就係嗰個 shame 咯，嗰個係個問題，嗰個就係個問題，係啊。而家 culture 好咗啲㗎啦，以前我哋 culture 咧係啲人係見到你就 Hey where you from？即係你話 I'm from San Francisco 嘅，No where you really from？ 哦，即係嗰啲係即係聽過呢個係而家好咗好多啦，即係大家都 respectful。但係我諗好多時候 ，at least 我上網睇嗰啲 article 或者去 YouTube 睇嗰啲啦，個 identity crisis 唔係淨係喺美國啊嘛。當你 travel out 嘅時候，你就更加 feel 到係咁嘛。即係啲人會係 where you really from？ 嗰啲係咁咯。咁學到嘅時候，當佢哋識個 culture，可以 build 個 confidence，等佢哋可以 proud 話俾自己人哋知佢係邊度人咩人咯。係啊，即係 proud of 你個 culture 咯。其實即係無論係美國又好，廣東文化又好，即係你對於你自己嗰種有種了解咁樣，同埋係咯，自我文化認同。咁講咗好多樣嘢噶咯，我哋係啊，好認真啊，死啦！我哋可以整個 gag 啊，要整個 gag 啊，要點咩嘅？我可以 rap 首歌俾你，熱愛這片土地。OK， 好啦，我哋呢一集就差唔多啦。生與死，我哋要 stop 佢，要 stop 啦。Background music 啊嘛，繼續。好，下集見啦，下集見。好，拜拜。拜拜。